好，你两个嚟啦嘛？增加同佢嘅方式系嘛？唔单止系只加入咗首领军队，都有自由武将存在。首先咧，去到洞窟里面，一个两个都有嘅，叫佢哋成为同伴就得啦。依家就系捉精灵阶段系嘛？我话倾奇者唔会喺任何地方逗留啊，浪人佢系，接下去商店买啲嘢。洞窟商店买咗啲咩买啊？商店咩话？佢话头先嗰个会当行动结束喎。可以俾精灵食用嘅小饭团提高精灵嘅士气，這個、呢个咧进行道具买卖，道具买卖有冇用啊？一西乜舍问问看，呢度系买卖道具嘅地方，道具嘅价格会因为内店嘅武将有所差异啊！喂，魅力高嘅武将咧将会有折扣，尽情购买吧。呢啲可以回，我得1200。三个回合内在岩浆上面的 HP 内回复，咁犀利！哦，呢啲普通嗰啲，大家平时喺 Pokemon 见到嘅一啲啦，除咗呢个红色恩惠之外，啊，啲红色恩惠唔知咩嚟。武将嘅炎能稍微上升，不会进入烧伤同跌冻冰冻状态，与正在合召嘅精灵连结上升稍微容易，即系升呢好少少系啊。系啊，呢一个应该系一啲类似幸运蛋之类嘅嘢啦。呢、這个就加少少能力值，呢、這个就唔会进入异常状态啦，就系烧伤同结冰。道具可以喺选择城池之后通过装备进行替换 ，OK， 即系可以入城揀道具。啊，入洞系啊，本次行动必须选择所有武将，走吧。原来一两个蛋散提成，好似好麻烦。对面系咩东东啊？十回合，应该十回合冇。哇，不斗翁啊，好似有武将喎。嚟到呢度又揾同伴啊，我可唔可以成为你嘅同伴？将由你嘅实力嚟决定。第四回合啊，有咩睇啊？呢个？冇嘢睇，逃走。好，睇下佢嘅路径先，佢路径都几短啊。佢嘅路径几短，然之后佢系火焰车近佢哋攻击嘅。好，等佢行过嚟我哋。我谂电脑点都会喐嘅。好，药水入手。啊，真系跳落嚟。吓，佢个火焰车打两架。左跑 ，Oh no！ 我俾佢打咗下，唔紧要啊。哎呀，行唔到过去添，打佢，唔难打呢啲，可能始终都仲系一个试玩嘅阶段咯，我相信。冇理由一嚟咁难咧，啲人唔使玩啊。请选择，选择，佢哋要利优成为。火红不斗翁劲啊！我唔知呢度劲唔劲，但系出面嗰度都几劲嘅。或者用效果拔群嘅招式打到。如果我方仲未受到对方伤害嘅情况下打到嘅话，就能够使自由嘅武将成为同伴。哇，咁鬼复杂嘅讲到，讲到咁复杂嘅。但系咁样仲未成为同伴嘅特别武将都系存在嘅，即系有例外啦。同喺头先嘅说话里面。我军人数增加，值得祝贺。将火焰收入手中咧，以为咁样就结束啦。被周围其他国家所包围，剩低嘅就系青叶同泉水，就系、是、火水草啦，系嘛？讲到火焰就系咧火属性精灵，火系比草系强，但系比水系弱，呢个系常识。听讲青叶嘅首领咧系草系精灵嘅使用者。喺我睇嚟咧，泉水同埋青叶最近冇攻入其他国家嘅打算，咁所以我哋要反攻啦又。唔使精灵饭团，将精灵嘅精神提高嘅话，果然冇办法避开合战嘅宿命，系啦。OK， 望一望先，
能够向侧边提出交战啊！我哋可以，但我相信佢应该差唔多要升呢噶啦，我谂佢。我哋而家有呢一座同埋呢一座，哇哇好劲喎！睇个款，我唔系喎，我哋高啲嘅，打个草先啦，系嘛？冇人会挑战水啊嘛？挑战水先好冇咧，打草先好似稳阵啲噶。因为打水的话，就算我哋有嘅水打草都系几吃力，打草先啦，不如进攻嘅武将一二三，三只一起打。如果呢度如果水系嗰个突然之间攻入嚟我嗰度，咁我咪揦嘢，我会即刻玩完。正常要留啲人手喺个角度，而等人哋嚟，即系防守啦，我哋话系。远走无利远走。果然呢个乱世年轻好重要。好似我啲旧时代嘅人咧，应该要隐退啦。宇宙大人喺度讲咩啊？元春系边个？唔知边个？唔知佢个名叫咩？冇宇宙大人嘅才华，就冇我国我军嘅和平。喺度仲未休息咧，冇办法啦，再努力一下啦。Okay. 哇！佢战力高啲啊，唔紧要，我哋派我哋嘅，我哋派我哋嘅打魔法出去。火红不斗用啊，叫做唔记得叫咩名字。系啦，黑白嘅，你可以见到咧，佢呢个 game 应该系出咗黑白之后嘅一个版本，几只 game， 几只 game 啦吓，因为佢有黑白嗰啲精灵，啊合众嘅精灵，唔单止只系需要力量，你知唔知啊？仅仅将敌人打低咧，并唔系真正嘅合战。哇，呢个！站住咧，呢个旗帜就会变成我军嘅嘢。跟住咧，全部获得之后就会获得胜利。哇，玩啲咁嘅嘢噶，原来咁大镬。全体从中毒麻痹中恢复，即系我哋要抢啦，系嘛？即系我哋要打之余，仲要抢旗佢噶。好。OK， 嚟元宙军啊，蔓藤伸长，我哋派北斗翁打右手边嗰个啦，啊，跟住我哋手中间嗰个花野猴，哇，有啲咁嘅地形啊！有地形啊，好嘢！好，我哋依背企呢个位，依背企呢个位。OK， 抢到旗啦 ，HP 会回复。好，我哋两个等先，佢哋而家马骝同埋呢个保姆虫要过嚟啦。我哋过去啦吓，依部一个啦，唯有波波球行呢度。OK， 见过啲人都唔识啊，净系识出名嗰啲，都好合理啊，系啦。元春我都唔知啊，真系。个藤蔓会短，哇！他们两个走那边，他们三个走那边，原来。其实我可以攻入这里。我不知道这片草去哪里，这片草去哪里。我想走，我想打这个，我们过去打他。接着那两个打这边。这只喷他。应该喷到我，是的，喷到二十。打他先，这个。去吧，火红不斗翁。火焰车。哇，被人打会加防他。OK， 连环巴掌，我觉得应该打唔赢嗰只腾腾蛇，但我哋照企喺度 ，OK， 就咁啦。五待命啊佢，虫咬应该唔系好痛嘅虫咬，不行鸟，点解？因为佢烧伤咗佢。
俾佢攞咗啦，支旗唔紧要，系佢烧伤咗啊，十五滴血，十五滴血，波波球打佢痛唔痛咧？我哋交俾波波球打，跟住呢个打只蛇，三十滴血，去啦，火红不斗翁，嚼佢，助跑。27 OK， 非常高的输出，跟住呢一个打呢一个虫仔，好像打不死嘅。我啱啱见到佢好像打两滴血啫。Oh no！ 爆击45打五下 ，OK， 有机会赢嘅。我呢度系咪可以用助跑？呢、這个系技，呢、這个系道，呢、這个应该系嗰啲技能嚟啊嘛。跟住我就可以大幅提升，我就可以打呢一只虫。OK， 就咁冚佢，得 HP 恢复，竟然食药，定系技能啊？呢、這个虫咬冇事啦，虫咬 HP 恢复，哇，回超多，哇，偷咗我药水，偷药水喎呢条友。旁边唔同 ，OK， 唔紧要啊，冇问题嘅。虫咬，哎，个衣背系咪有个药水啊？哎呀，低能呀，系咁俾人偷嘢食噶。我哋喺呢个作为清洁过嘅象征嘅战场上，草精灵系唔会输嘅。Oh no！ 回防，回防，死啦！回防啦要。防唔防得切啊？喂，好似防唔切喎 ，GG 啦要，翻唔切去喎，GG 啦真系，好啦完啦，不如我哋试下顶死佢，我哋试下顶死佢，呢度企呢度，跟住再用。打唔到高一格啦，唔紧要，我哋企呢度，因为我哋依背企呢个位可唔可以打佢啊？得 ，OK， 我哋试下，佢应该会褪后一格嘅一阵间。好得，防御增加，佢咪谂唔到跳上去，顶死咗佢呢个位，我去执嘢啦可以。哎呀，波波球落唔到去执嘢啊！某种碎片获得，最衰呢只嘢又过唔到去，算啦，咁我哋直接打死佢啦。系啦，自己人可以穿过自己嘅自己方，即系我方嘅精灵嘅，但系敌方就唔可以穿过对方嘅精灵啦，就可以透过呢个方式顶死佢。好啦，我哋睇下有啲咩精灵可以用啊，而家。某种碎片可以拎去卖俾商店，不知道去哪了。咁真系乜都冇，真系乜都冇。15回合内一定要打赢嘛？好啊，我谂下先。佢哋嗰个精灵嘅数量其实多过我哋一只嘅，所以我哋选择系守城，我哋玩守城。唔好同佢搏拳，我哋依背企喺最中间嗰支旗度，跟住唔喐。波波球一样都系企喺最近嗰支旗，然之后企喺呢个草度等佢过嚟。跟住咁啊，嗰只嗰个马骝啊，呢只花爷后头啲直接跳落嚟。照道理佢应该系腾腾射落个棵草度，系啦，腾腾射落草。既然系咁。OK， 咦又出嚟咯？呢撇草可以过嚟，但相信嗰条蛇唔会过嚟，我哋直接过嚟呢度，一阵等佢过嚟再打佢。全体中毒麻痹回复，呢、這个待命咗啦，可以。啲衣背企呢度，啊技能唔用啦喺度，攞支旗先，呢、這个就企呢度。唔好俾只腾腾蛇打，
黑落咗陷阱，有啲咁嘅嘢噶？点会有陷阱啊？肉眼可见噶，我冇睇到嘅，俾人踩陷阱、啊。我嘅指挥好神，好强啊！但系点知有陷阱？好，咁点算啊？冇得喐啦！啊，冇得喐啊！佢唔紧要啦，冇得喐冇所谓嘅。好，系咪可以打佢啦？呢度系啦，我哋可以打佢。如果落咗个劈草，会又翻去啦。捉包啊！茂盛。哇、哦！真系、哦，真系翻翻嚟，好嘢喎！好，回合结束，真系神奇。俾佢个攞嗰支旗，嗰支旗俾佢啦，冇办法啦呢支。呢度又生翻出嚟，出咗嚟啦。打佢好冇咧？我哋过去打佢呢只，呢度呢度呢度，其实唔系呢度都得嘅。我要攞佢支旗先，系稳阵啲。呢个系咩攻击啊？近攻，近攻嘅话我哋企喺度，等佢嚟咧，等佢嚟。而可以两只宠围攻一只啊！一阵间我就围死佢。我的家房，趁火打，其实好危险啊！呢度喐唔到嘅，其实我只伊贝系老实讲，我伊贝只能佢打嘅时候先打到人。22，希望撞死佢啦呢下。哇！丢入咗陷阱啊，大佬！有冇咁多陷阱啊？